大家好，今日帶大家睇華潤兆競灣6期全新嘅一期，呢個3房2衛140平嘅筍盤。呢個筍盤呢，早期買嘅就320幾萬，仲要20幾萬嗰啲飲茶費嘅。咁而家就唔使啦，而家總價就240幾萬。而家就望翻呢個海景先，望翻呢個海景。非常之靚，跨海大橋啊，順寮灣啊，咁整個沙灘十里銀灘呢邊過呢個沙灘，到呢個廣東省2號路道，仲再匯到呢個陽台，呢個陽台都30幾平，佢係一個270度嘅，咁咧可以睇翻呢度。好闊好闊，都可以跑步。所以我而家翻到大廳度，大廳度呢，業主又裝修咗呢啲衣櫃，睇翻呢個空間都好大。放翻呢個電視呢度小米75寸嘅，佢就放喺度，但係都好大。所有嘅空間都係相通嘅。娛樂啊，或者你請嗰啲朋友喺屋企食飯啊、傾偈啊，都非常之舒服。呢度就打到呢一排全部都可以放喺呢啲衣櫃，呢啲酒櫃嗰啲嘢嘅。摸起身都好有呢啲質感嘅。呢啲餐台8人位、10人位都 OK 嘅。而加上呢上邊嘅景觀都非常之唔錯，中央空調啊。咁啊，應該睇翻呢個。書房呢度係又係中央空調，呢個擺埋其他啲放自己嘢都得嘅，放翻張床就得，呢度都可以直通呢個陽台度，食完先去睇睇。牆體全部做咗呢個硅藻泥嘅呢個處理防潮。咁我哋呢個睇翻呢個第二個房間，第二個房間都係全海景嘅，望到。飄窗度啊，都可以坐喺度望海，床好新，呢個衣櫃都非常之唔錯啊，應該都使咗唔少錢嘅，好新，入邊仲做埋一啲處理都非常之好。咁呢個洗手呢個公衛呢個洗手間都帶埋窗嘅，通風採光都好好，好新又夠大。呢度使用得非常之夠啊，好新。呢度咧仲打埋一組呢啲衣櫃，哇！呢個非常之靚，好有質感啊！入邊好似仲鋪埋呢啲牆紙之類嘅，好有質感。咁呢就我哋到呢個主人房度，主人房呢個係一個套房嚟嘅，佢一關門咧就係一個房間同埋洗手間。咁呢度咧仲帶埋一個呢度仲有衣櫃喺度嘅，去睇睇。但係呢都好大房嘢。呢度又係洗手間嘅，都好新淨，幾乎就冇啲使用痕跡嘅。呢度咧就打咗一排衣櫃，業主係俾咗好多心機嘅，好新，話啲床嘅質料都非常之唔錯，好新淨。呢度陽台度呢度帶咗呢個可以嘅洗衣機。咁我哋仲有一個佢嘅功能區咧，就係嗰個廚房。廚房度有一個 L 型嘅，冇用過嘅，呢度油煙咧就一啲都冇嘅，冇洗過。
加上呢個就雙開門嘅冰箱，啊呢個說明書都放喺入邊，都冇使用過嘅，不過就試就得嘅。仲業主咧仲好貼心搞咗呢個衣櫃喺度放嘢，好新，所有嘢都已經開通啦。就從呢啲設施嚟講咧，業主係攞去自己住嘅，咁咧就而家就放出去賣，呢個就好保值嘅一套房咧。而家因為呢個市場加上業主咧就有其他打算，140平，呢個32樓嘅，一視無遮擋海景，非常之靚。出去前邊就係沙灘，所以呢個咧就總價就240幾萬。感興趣啊，老細可以聯繫我。今期嘅內容咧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